Hello， 大家好，今日係6月20號，而家嘅時間係8點半。咁我哋已經執好嘢啦，換好衫，準備出門口啦。咁至於點解咁早呢？咁相信大家睇標題呢，都可能已經估到，冇錯，仲有2個鐘呢，我就會見到我嘅爸爸媽媽啦。咁我係2021年嚟到加拿大啦，咁都差唔多5年嘅時間。但其實我只係2023年嗰年啱啱拎完 PR 就翻咗香港1個半月，跟住之後咧都冇再翻過去，所以我都已經有成3年冇見過佢哋。咁我而家嘅心情就當然係好興奮、好緊張啦。但係你知理想同現實係一定會有啲唔一樣。咁今次咧都係佢哋第一次嚟加拿大啦。咁我自己心底裏邊咧都想帶佢哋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嘅。但係呢幾個星期天氣好似唔係太好。加上我唔太肯定佢哋需要幾多時間去適應呢個時差，所以我都冇將啲行程 plan 到太 firm。話晒佢哋咁遠一場嚟到，都係想輕輕鬆鬆 relax 咁樣玩。所以我哋今次呢個加拿大之旅咧，就主打一個隨心。但當然唔係每日起身先諗做咩啦。咁會去咩地方啊？食咩餐廳咧？其實一早就已經諗好咗，純粹係視乎翻嗰日嘅天氣啦，同埋身體嘅狀況，就去決定做咩活動咁樣。所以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睇點樣帶父母喺多倫多玩1個星期，就可以睇埋落去啦。但我要戴翻個頭盔先，我唔排除呢條片最後會變成瘋狂嘅食嘢片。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去機場啦。咁佢哋今次咧係搭大韓航空嘅，我覺得個時間都幾好咯。佢哋係尋晚凌晨喺香港上飛機啦，跟住就喺韓國轉機，跟住就會飛到嚟多倫多。係今朝嘅9點鐘。A few moments later. 嚟到多倫多嘅第一餐，我問我老豆想食咩，我話屋企附近有日本嘢啦、韓國嘢、台灣嘢茶餐廳，佢話咁就食茶餐廳啦。於是3眼仔 pizza 鎖匙扣送俾你嘅，仲有呢個日本嘅，呢個台灣嘅，唔係韓國嘅咩？唔緊要嘅，你可以再嚟喎，你可以再擺翻入嚟，你好有專業精神。一剔過嚟，嚟呢2個 pizza 3眼仔送俾你，呢個日本嘅，呢個韓國嘅，呢2個香港嘅。諗咁耐㗎？得啦，係啊，1、2、3，食任你食。下晝咧，我哋就嚟咗個華人區半日遊。第一站朗豪坊（加拿大），去朗豪坊點可以唔帶佢哋去大統華？第二站太古廣場（加拿大），一入到去，我阿媽就話：哇，真係好似大陸咁咯！跟住我哋一路向南，本身諗住去呢個懸崖公園，點知停車場太多人，連個入口都入唔到，被警察封住咗。但其實入邊嘅風景咧係幾靚幾超，如果大家經過入到去嘅話咧，都好值得去。咁今日咧就係呢個父親節嘅正日，咁而家係夜晚8點鐘，我哋啱啱喺屋企食完飯。咁我一早咧就訂咗個蛋糕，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開蛋糕啦。Day 3今日係呢個陰天，今日一嚟咧就跳去 lunch time，咁我就拉咗我阿爸啦、我阿媽啦、男朋友咧陪我去做一樣咧想做好耐嘅嘢，就係去食嗰啲平日嘅 special lunch。而家勁多餐廳咧都搞嗰啲星期1至5嘅 lunch time special， 今次咧就終於有機會咧拉佢哋陪我食咧呢個珍泰嘅午市套餐。咁佢咧係分咗3個套餐啦，就有15.99、19.99同22.99。咁佢每個餐入邊嘅嘢食咧都有啲唔同，一句講晒，好豐富、好正、好滿足，推介。咁下晝太陽出返嚟咧，於是我哋咧就去咗 Lake Wilkos 兜咗個圈，然後去咗 Costco 又兜咗個圈，咁就 Day 3完。Hello 大家，睇咗3日，係咪就嚟悶到想撳走條片呢？嚟到第4日，大家 warm up 完。我哋今日終於要做啲高強度嘅行程啦！今日我哋唔揸車，挑戰踏足4種交通工具，
由 Richmond Hill 落蛋撻環。第一站 Richmond Hill Centre 搭 Fever Brew 去 Finch Station。嚟到 Finch 點都要參觀一下呢條十分出名嘅 Yarn Street。於是呢，我哋就由呢個 Finch Station 一路呢沿路行落呢個 North York Centre。第二站 North York Centre Station 搭 TTC 去 Union Station。 Union Station, transfer for up express, go traffic。 搭咗差唔多40分鐘，我哋終於到達 Union Station。第三站 Union Station 搭 streetcar 去 Fever Fans Festival。話晒而家正值舉行緊呢個世界盃，而多倫多又係呢個主辦城市之一，點可以唔去湊下熱鬧？一入到去呢係人山人海，除咗有賣嘢食啦、賣紀念品之外，仲有唔同嘅 area 係俾你可以坐喺度睇波，超有氣氛。離開咗 festival 之後呢，我哋全程搭 streetcar 去咗 Chinatown、Yonge Square、Toronto Signs， 最後我哋到咗 CN Tower。 我係2021年啊，啱啱到加拿大嘅時候呢，去過一次 CN Tower， 今次呢，就已經係我第2次去。成人一張飛呢係加幣47蚊。咁佢有2層呢，係可以俾你隨意咁樣參觀嘅。下層呢，仲有個位呢，係可以俾你成個人伸出去，望到腳下邊嗰個風景呢，超正。 Keep your feet on the footprints once you're there. One person per bay, and please do not touch the glass. 靚仔翻嚟㗎，你又話唔好摸嚟摸去。咁離開咗 CN Tower 之後呢，我哋今日最後一個行程就係翻屋企啦。回程呢，我哋就會搭呢個 GO Train 由 Union Station 呢就搭翻上去 Landstar。全程呢唔使轉車，更加方便。而 GO Train 呢亦都得到我老豆認證，係全日最舒服、最靚嘅交通工具。咁坐咗40分鐘，終於返到 Richmond Hill， 正式完結今日嘅行程。全日我哋搭咗 Fever、TTC、Streetcar、GO Train 4種交通工具，全日嘅交通費係每人加幣17蚊。地課完。大家早晨，經過尋日日行2萬步，今日我哋乜都唔做，淨係食嘢。第一餐帶咗佢哋去我最中意嘅茶餐廳華星。第3餐當然要去食多倫多必食嘅大龍蝦，勁熱鬧咯！我哋 book 咗7點半啦，但係都要排隊 check in 先入得去。照舊啦，龍蝦牛扒唔少得。而家60歲以上嘅長者呢，仲有85折咯，正！話咁快就嚟到 Day 6， 今日我哋就終於要去瀑布啦！咁我哋將會呢喺瀑布呢就玩2日1夜嘅。想知我哋喺瀑布玩咗啲咩？點樣揾到性價比高嘅酒店？就記得睇埋下一條片啦！今日係喺多倫多最後倒數2日，今日呢，我哋又要再戰蛋撻啦！但我哋今日呢，就唔去市中心，而係直接去呢個 Centre Island。咁我哋今次都係照舊啦，去程呢，就係搭呢個水上的士，回程呢，就係搭呢個渡輪。咁水上的士呢，現金價呢，而家每位呢，就係14蚊。嚟到 Centre Island 呢，梗係去咗野餐先。話就話係野餐，其實呢係幫我屋企清雪櫃。下一站呢，我哋就係要去租單車。今次呢，我哋租嘅係4人家庭車，咁1個鐘呢，就係40蚊加幣。 1 hour later。因為上次我哋2個人租過單車環咗成個島啦，我哋就覺得另一邊呢其實冇咩睇。所以我哋今次呢，就淨係踩咗去 Walls Island 嗰邊，
咁就見到個好清楚嘅 CN Tower， 咁影咗幾張相呢，就回程去還車啦。好，我哋而家就排隊搭船啦。而家嘅時間係4點45分，咁我哋呢係準備搭5點鐘嗰班船。咁而家夏天呢，大約每40分鐘呢就會有一班船，但大家睇完船期呢，都最好早10至15分鐘嚟排隊。如果唔係呢，排到你啱啱好喺你前邊落閘呢，你真係又要再等多40分鐘。Day 9最後一日，又係呢個飲茶日，嚟咗9日，我阿爸媽已經熟晒路，今朝仲要2個自己行去御膳房攞位，睇下9點08分就落咗單，簡直係有備而來。咁飲完茶呢，我哋就諗住去下呢個 Unionsville 啦，行下呢個 Main Street。點知呢，今日有呢個活動，都要 Thank you， 攞塊接。講嘢啊！3千。好，不經不覺間咁就到咗最後一日啦，咁就過咗1個星期多啲。如果俾呢個旅程俾個分，我諗我會俾9分。首先扣咗0.5分，可能係去瀑布第一日嘅天氣啦。咁另外嗰0.5分扣咗就係我覺得可能可以帶佢哋去多啲地方，因為雖然就話多倫多好悶啦，但作為一個第一次嚟嘅人，我覺得佢哋可以去更加多唔同嘅地方咯。但經過呢個星期嘅旅行呢，我覺得呢有2點呢係非常之重要。咁第一啦，就係同長輩去旅行呢，一定要預留呢非常足夠嘅休息時間。咁就千祈唔好將平時年輕人嗰套特種兵嘅行程套用喺同佢哋去嘅行程身上。咁最好就隔1-2個鐘呢，就要有啲位係可以食下嘢啊、起下、坐下咁樣。咁我本身其實都有諗住帶佢哋去遠少少嘅地方，即係好似 Montreal 咁樣嘅。但咁啱呢個禮拜我男朋友就唔得閒啦，咁我自己就唔想一個人揸咁長途車，所以本身呢都有考慮 join 多倫多呢邊嘅 local tour， 即係嗰啲加東3日遊嗰啲。但最後衡量過就覺得行程應該會比較長啦，同埋應該會幾早起身下。所以最後咧就冇去到啦。咁第二咧就係如果你喺個行程入邊係遇到啲用錢就可以解決嘅問題，咁就俾錢解決啦。好似去 downtown 嗰日啦，如果俾着係我哋2個咧，我哋平時一定係揸車啦，跟住泊喺 Eaton 或者 Chinatown 附近，跟住就用腳啦，沿住 path 咁樣咧就行晒 downtown 一個圈。但因為嗰日第一就係我自己唔係太想揸車落 downtown啦，第二就係其實如果你由 Eaton 開始經 path 行落去 Union Station，跟住再經過 CN Tower 啦、The Well， 最後去到 Chinatown， 再經 Dundas 一條橫街，再行翻過去 Eaton， 咁樣兜一個圈呢，其實路程都唔少。所以我最後嗰日係採取點到點啦，即係每一個路程呢，其實我哋都有搭車啦。我想講嗰日應該係我嚟多倫多咁耐搭得最多次 streetcar 嘅一日咯。但咁樣點對點換嚟嘅就係你行完一段路啦，就中間有啲位可以俾你坐下涼下冷氣咁樣休息一下。我哋而家係夏天啦，所以涼下冷氣就好舒服。但係去到冬天嘅話呢，其實可能係更加需要，因為你出邊行呢，其實咁凍呢係更加辛苦。所以我覺得對長輩嚟講呢，咁樣行下坐下呢，都係一個 city walk 咧比較舒服嘅選擇。咁講開俾錢，正所謂時間就是金錢。大家如果由多倫多 GTA 去過瀑布嘅話，都知道嗰段路係非常容易塞車。我哋嗰日回程係星期5啦，大約係2-3點嘅時間。跟住我哋 search Google Map， 如果唔行407嘅話呢，由瀑布翻去 Richmond Hill 呢係要3個鐘。所以我哋最後喺去程啦同埋回程呢，喺塞車嘅路段呢，我哋都揀咗入407。但唔知最後幾多錢，要等到佢個帳單出嚟先知。我覺得應該會好貴咯，我哋係行咗勁多407。最後2日 total 我哋俾人收咗100蚊，但我發現原來佢每次入407都會收1蚊嘅 charge， 跟住影相都會收5個幾嘅 camera charge。因為我哋第一日係分開2段入，
諗住中間嗰段唔塞車，就行翻正常嘅 highway 慳翻啲錢。但其實係咪唔出去直接行都差唔多價錢？好，咁而家係夜晚嘅11點鐘，咁我哋一陣間凌晨3點鐘咧就要起身，跟住就要出發去機場。我哋下一站咧就係要去溫哥華啦。咁今次呢條帶父母遊加拿大嘅多倫多篇咧就完啦。多謝大家支持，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睇埋溫哥華條片啊，拜拜。